咁其實 critical infrastructure 我哋喺課堂上面講嘅都係好表面啦，書本上面啦，我哋嘅數據中心啊、營運啊、嗰個 network 嘅點樣駁啊、colo 係點樣解啊、security 嘅 measure 係點，但係都係流於咧喺文字上邊啦。但係咧今次咧係可以現地現物，讓佢哋親身感受到，其實我哋而家成日講個雲啊，或者佢哋成日而家好多人都話啲應用已經有 AI 驅動嘅，即係 AI Plus 啦，或者 Plus AI 啦，等等嘅唔同應用，究竟背後嘅強力支持喺邊度呢？佢哋係冇接觸過，佢哋亦都好難想像到嘅。咁所以呢，喺呢一個活動入邊呢，其實呢，我係好開心，可以見到好多學生啦，都好踴躍，同埋係好好奇啦。哦，原來一個數據中心係咁樣嘅，數據中心嘅保安唔單止係講緊數據嘅保安，係仲要 physical 嘅保安啦，一層一層嘅認證啦，確認係允許嘅人士先可以入到去呢一啲嘅步驟啦，佢哋今日都可以親身可以體驗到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活動啦，我係好肯定學生對於佢哋未來啦，從事無論 ICT 方面嘅，或者係去做 AI 開發等等嘅應用嘅話，佢哋都會加深咗一層，因為佢哋起碼知道，而我哋而家成日講嘅 AI，成日都要講嘅收集數據，數據擺喺邊度？數據咪擺喺數據中心咯。除咗儲存之外，數據中心其實就係提供最大嘅算力，呢個運算能力亦都係可以驅動到、推動到我哋香港或以至大灣區啦，我哋嘅年輕人咧去做唔同嘅嶄新應用嘅。我覺得今日咧其實一個好好嘅機會啦，俾同學可以真係親身嚟到呢個data centre 裏面望一望到大家嘅設備係點樣啦。咁而最深刻嘅環節咧，其實係我見到同學有機會咧係真身可以試用到你哋嘅 HoloLens 係啦，因為佢哋喺同學嚟講咧，佢哋比較少接觸到呢一類型嘅工種啊，所以變咗咧，你如果我哋淨係上堂，淨係靠書本上面嘅知識去同佢哋講要點樣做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都未必想像得到啊。咁所以今日咧可以親身等佢哋可以試用到個 HoloLens，等佢哋可以喺個 virtual 嘅世界入邊咧感受一下佢哋嘅做法，同埋有一啲嘅step 話俾佢哋聽應該點樣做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對佢哋嚟講嗰個體驗會更加深，同埋更加能夠明白到當中做到嘅係一啲乜嘢嚟嘅。